娶你翻去？佢寫咗分開證明咧？佢話咗會離婚㗎，你唔係啊？個男人都咁講㗎啦，一樣嘅啫。佢同你嘅閨蜜佢一樣啊，佢話同你分開㗎。係同你哋講得嘥氣嘅。你都冇理我同我老公係好相愛、好恩愛嘅，你佢哋要你醜唔醜啊？佢嚟奸夫啊！奸夫啊！咁個老婆有幾多個小西瓜？有幾個小朋友啊？幾個仔嘅女啊？我有2個仔，有一個仔一個女。幾大個啊？反正唔使佢理啦。嗱咁啦，姐姐。你知唔知啊？你講。短姐姐，你知唔知我閨蜜幾鬼賤格？佢明知道我哋咁樣相愛，我同我老公咁愛，我咁愛我老公，佢知道㗎，你知唔知啫？佢語言識別唔到，死火！重新連過上嚟啊，唱首歌，太大聲啦！佢哋講嘢。重要性啊！人哋一問你去到邊度，問你係咪香港，你就話係，其實你唔係嘅。你覺得唔係咪唔係咯，冇乜所謂㗎。咁你想點啊？倒數第一咪你，倒數第二咪你好啊。我只想同佢講，佢應該喺度聽緊嘅，我講埋我落去㗎啦。即係其實咧，佢係一個用錢可以安頓到嘅女人。嗰個男人佢咁有錢，佢有個家庭，好地地有仔有女，有個老婆，點解要拋棄啊？為咗佢個肚入面嗰個拋棄嗎？冇可能㗎。佢啲仔女已經識性㗎啦，如果唔係會憎佢一世㗎啦。嗱，咁倒數係你好，我上咗嚟啦，小婉姐姐，你話你連咁多人上嚟，我個問題都未解決。咁而家咪解決緊咯，而家咪講緊咯。幫你分析啊嘛，我一直好聲好氣同你講嘢㗎，我冇懟過你，冇鬧過你，係咪先？同你分析呢個話題。係咯。我撇啦，拜拜。小婉姐姐，你話我點算啊？你話我點算啊？佢背住我同人哋搞破啊！依家仲搞我身邊最熟悉嘅人。你又聽我講，其他人我唔知都算啦，搞我閨蜜。你聽我講，佢亦都背住你嘅佢嘅太太你背住佢太太同你搞破鞋係咪？佢太太咩太太啫？我先至係佢老婆啊！你係佢太太，但係你冇證啊嘛，你係佢二太太啊嘛，但係大太太都冇出聲喎。佢都知道我存在㗎。佢知道你存在，但係佢依然係屹立不倒。咁你應該知道咩問題啦，姐姐。我話俾你知，佢除咗佢有太太，佢都可以咁做。佢有咗你，仲可以有咗無數個嘅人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我唔信，反正我覺得佢係愛我嘅。已經應驗咗啦，已經應驗咗啦。我依家已經有咗佢個仔㗎啦，你知唔知啫？你有咗又點樣呢？佢邊度冇人同佢生仔啊？只要有銀兩嘅，只要佢有蝌蚪嘅，度度都可以生。我唔信，反正我相信佢係愛我嘅。佢同嗰咩所謂嘅咩太太，佢已經係處於一個分居嘅狀態嘅。佢愛我嘅係我，佢愛嘅係我，佢愛我嘅。愛你又點呢？5年啦。喂，講兩句啊！你講。你醒下啦！你單憑你一個人嗌話愛，咁個男人有冇講咧？如果係講咗嘅話，就唔會勾你嗰個 friend 啦。你諗清楚先啦。呢位講得啱。你個 friend 又勾引佢，即係咁簡單。一個男人如果真係愛你嘅，會識得拒絕，就咁簡單。嗱，你肯定冇。王菲有好多歌咧都好啱嘅，有首歌許美靜嘅叫做《明知故犯》，係送俾佢嘅；有首歌咧叫做《執迷不悔》，係屬於你嘅。你咁後生，我同你講，你行唔到好長久噶。呢度一個男人，我話俾你知，一個男人，如果你願意即係點講咧，願意同人哋分享呢個哥哥嘅，你只能夠繼續。你唔願意嘅，我建議你三思而後行。你35歲，你仲有好多時光。佢話佢會同佢老婆離㗎，你知唔知？5年啫，5年啦。咁依家唔係有咗咩？佢應承咗㗎啦。佢話同佢老婆離㗎。咁你咪等到佢生咗落嚟，但係佢依然未嚟嘅時候，你會點解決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就係唔知點算，我驚我喺度繼續喺度拖，唔知點算。咁我都已經講俾你知啦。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啦。嗱，5年啦，佢係走已經走啦，證明佢唔夠愛你啦，係咪啊？喺物質方面，你話有好多利益瓜葛嘅，即係話利益仲重過你哋之間嘅感情。
你有咗 BB， 佢亦都勾搭過第二個，即係證明你根本唔重要嘅。你面對現實啦。點會唔重要咧？如果唔重要啊，點會俾人咁多人自我仔，人又陪我啫？你點？我都話俾你知，你玩具啫嘛，大把有錢佬啦。你話俾人知幾廿萬嘅，佢掟唔出嚟咩？你好啊，錦江倫教。啊，你講。我想同嗰個靚女講兩句啊！你頭先咧，你成晚講咧，你有一句話講得好啱嘅。有錢佬咧係有好多三妻四妾啊！嗱，咁我就即係我因為職業嘅關係啦，我都會同好多呢啲貴婦咧去化妝，我都知道佢哋啲私事嘅。咁我話俾你知咧，你係咁樣搞法咧，就算你生一竇都好，你準備出局㗎啦，因為有錢佬係要齊人之福，你喺度搞事嘅話咧，你遲早出局。佢嗰個原配點解人哋冇感情，人哋依家仲係夫妻，係因為原配忍得。你應該點做？一你就忍，做嗰個見唔到光嘅老鼠；一你就走，你冇第二條路。遲早你咁樣再嘈落去，你係俾人拋棄嘅第一個出局。係啊，第一你等等先呢個錦江，佢第一會嗱，我作為一個上位者，我覺得你唔乖啦。我呢個玩具唔要啦，我會捨棄嘅。太太永遠都係太太，知唔知點解呢？你都話呢，有好多利益嘅糾葛，佢係唔會隨便捨棄嘅，名同埋利都喺度啦。多謝呢個朋友。你知唔知咧？如果呢個男人為咗同你係結婚咧，佢要犧牲幾大啊？佢要分一半家產俾原配，你話佢會唔會同時佢失去咗佢原配嘅仔女同埋佢嘅社會地位？你覺得呢個男人肯為你做咁多嘢咩？你傻啦你，仲要喺度佢邊會失去佢嘅仔女啫？你傻㗎？就算係離咗一樣都係佢仔女啊，邊會跟佢老婆姓嘅咩？仔女會憎佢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有咩可能啊？就算係離咗一樣都係佢仔女啊！都話俾你知啦。係，但係佢會失去咗父親嗰個形象，佢啲仔女會憎佢父親，仲有社會嘅地位同埋名譽啊！如果佢太太有翻咁上下嘅，即係好似佢太太出身名門嘅，你比得上人哋咩？嗱，其實咧，你唔需要咁樣同我講嘅，我見得多噶啦。如果你信我，你就乖乖地啦，唔好出聲啦，我都冇話乜嘢。如果你再係咁樣嘈落去咧，我只係話俾你知，你第一個出局好快嘅。你生幾多都冇用，因為你唔係原配嘅仔女，你啲仔女始終係外室，係見唔到光嘅。等我講兩句啊。其實你個匿名。你完全都唔知道啲有錢人係點諗嘅，同埋咧啲有錢人係點做嘅，你完全都唔明白。咁你明唔明嘅11維度？其實講有啲有錢人出面點玩，佢絕對佢唔會。人哋點解人哋有錢人嘅老婆點解可以嘈得正？人哋係有本事嘅。人哋點玩嘅話，人哋屋企嘅嗰個家庭係唔可以着火嘅。你明唔明白？因為如果你着咗火之後，你個家庭。如果佢同佢老婆去離婚嘅話，佢唔單止係生意上面好多嘢，啲人物全部斷晒嘅。因為最憎啲人就係拋妻棄子，所以有錢人嗰啲世界嘅話，你係諗唔明白嘅。係咪咁樣嘅錦江倫教？係啊，我見得多㗎啦。嗱，我舉個例子啦，我曾經喺一個外室嘅。佢嗰個豪宅入邊，人哋大廳，人哋真係放有原配仔女嘅相喺度，即係講明咧呢個外室咧，佢真係做得好卑微，佢要尊重原配所有嘅，唔可以唔尊重，你一定要尊重大嘅。好有錢嘅係咪？你識嗰個？好有錢嘅，有錢到大家都識嘅，不過我唔方便講。哦，係啊，所以人哋有錢人嗰個原配個點尊重法啊？你講下俾我知。咁你要。即係做細嘅，你要知道自己地位，你要尊重大嘅。會唔會咁樣講啊？阿姐，我唔知啊，因為嗰啲私人嘢我冇親眼見佢哋兩個喺埋。阿姐，你過咗嚟啊，姐。阿姐咧，你飲茶啊，姐啊？會㗎。會㗎，其實我有個閨蜜咧，佢老豆真係幾頭家㗎，佢成日同我呻㗎。哎呀，點啊，成日同我講，我真係覺得好好笑。天下之大，無奇不有。你等等我啦，上邊個姐姐，你等等我喎。阿姐啊，我今日咧侍候唔到阿佳哥啊，姐。我都唔知點算啊，姐。你翻去煲湯俾佢啊，姐。阿姐啊，你幾時過嚟啊？
我有啲嘢問下你啊，我想你賜教下我啊，因為咧佢今日啲鬚咧俾我剃損咗，佢嬲咗我啊姐。